有冇其他议员要发言？梁国雄议员。主席，即首先咧就第一个问题就系话咧个咩叫人口政策咧咁样？我睇起上嚟咧就大部分嘅同事就觉得人口政策咧就系、是、为未来嘅经济发展咧就攞啲嘅人力资源咁样。咁但係佢哋解釋唔到咧，就係點解無論係即係雙非或者係有一方為呢個係港人嘅生嘅兒女咧，點解係天生係差啲嘅咧？因為解釋唔到嘅。我真係非常之，我覺得呢個議會嘅莊嚴已經盡失啦。如果佢哋嘅理論成立嘅話咧，如果佢哋早呢一個大約80年出世咧，咁國社黨阿窩培爾咧就慳翻咗功夫，因為佢哋解釋唔到點解一個人咧喺第笪地方生，或者佢嘅父母國籍同佢住嘅，即係佢將來做公民嘅地方。是不同的，为什么那些人是就不能够是有同等的智力。其实一言以蔽之，第一这个国内的150个的配额用呢，其实我早说了应该全部是用来处理个家庭团聚的问题。这个是很简单的道理，因为家庭团聚是一个基本的人权。如果他將這150個的位置全部用那些，就首先是解決了一個歷史的懸案，那也都跟 本會很多的同事說，就是說喂，他不是香港人，是沒有衝突的，但是這個政府又不用又不做，尤其是這個林局長，不是林司長，你看看我啦，你做這個 政制及內地事務局那時候講過什麼啊，哥叫你去叫同港，即係喺國內俾人拉咗嘅港人問下佢係點，你都話會對大陸不敬，你唔敢講。今日你坐喺度，你覺唔覺得有啲問題咧？呢個問題你都解決唔到。好啦，第二個就係講所謂雙非嘅問題。雙非嘅問題當然造成一個瓶頸口啦。你第一個解決瓶頸口就係無論如何呢一、這個嗰、那個未來出生嘅嬰兒，如果有一方係香港人嘅，你要解決佢生仔嘅問題啦。呢、這、一個特區政府都解決唔到咧，呢、這個你問責噶嘛？有咩困難咧？你唔講兩非，唔講兩非對呢一個床位嘅擠壓，點解你唔能夠容許佢哋咧？點解要將佢兩個範疇擺埋一齊咧？你係司長嚟噶嘛？今日你就要答噶啦。佢明明係分嘢有分嘢噶嘛，點解唔得咧？點解你唔能夠喺呢個措施上面有個特殊嘅措施先安排咗啲人咧？而係將佢混埋一齊嚟俾佢擠壓咧？呢個係第一個失職嚟。第二個就係話人口政策嘅問題。如果我哋話出生率低，冇人去生仔，咁仔從何來咧？咁如果你話從雙非或者係，無論用任何方法帶來的新生嬰兒，其實就是補充的源頭來的。如果人家一出世就在那裡住，這個基本上不會出現，因為雙非的嘛，怎麼在那裡住呢？因為他很大程度呢就會來接受這個中學的教育。你做規劃嘛，你未阻之前你都做規劃的啦。即你我不明白為什麼我們的同時會想到這麼厲害的，就是一個雙非的家庭會將個仔當是野人地扔在香港，是沒可能的事情的。就算現在單親家庭來香港，那些單親媽媽喊苦喊苦洗曬啲積蓄，或者落到來要洗那個仔的或者女的綜援，都是很痛苦的事。所以我們剩下來的問題呢，就是那個有關這個分娩的問題，首先要解決。你解決這個問題先。第二，那些全部都是廢話來的。
而家你香港嘅人口係患乜嘢咧？就係患未來唔夠出生啊嘛。咁你有乜好過有個人生咗個仔喺上面養，養到九歲嚟？聽講話九歲好啲啊嘛，係咪？你咪九歲叫佢落嚟咯。你仲你唔使養個九年先啊嘛。其實呢個真係問題，我亦都唔，我覺得係身為一個中國人咧，我都覺得真係非常之詫異嘅，就係點解我哋同胞嘅骨肉，即使佢係唔係香港人，如果佢攞到個居留權落嚟貢獻俾我哋香港作為一個人力資源嘅時候，我哋要排拒佢咧？點解我哋唔係歡迎佢咧？點解我哋唔係用一個計劃嘅角度係容讓佢入嚟我哋嘅社會咧？而今日我哋提翻咗就調翻轉，不如唔好俾佢嚟啦咁樣。當然可以唔俾佢嚟啦。咁、那個問題就係、是、這個就係即係又係特區政府嘅問題。咁你提出嚟一個問題就係話，香港人口嘅出生率將會偏低，我哋即係供養老人嘅能力有問題。咁你呢個問題你唔解決嘅時候，你走去將佢歸咎於呢、這、一個而家呢一個瓶頸係冇意思。所以我結論就非常之簡單，你話呢一個特區政府，佢又唔可以同大陸去講嗰百五人，又唔可以呢係喺雙非嘅問題上面做規劃嘅時候，自然係亂啦。但呢個同法庭嘅審案有乜關係呢？呢個完全就係特區政府施政嘅問題嚟噶嘛。咁我想問你啦，司長，你今日有冇答覆嘅先？你做咗司長好耐㗎喇喎，幾個月㗎喇喎，你今日有冇答覆先？有冇規劃？就咁簡單。